我哋今日會講講係 Google 相簿裏邊一啲編輯嘅功能點樣嚟到執相嘅。咁我首先打開 Google 嘅相簿，咁打入之後咧，我喺相片嗰度咧，我就揀咗其中一張相出嚟嘅。係啦，我揀咗我廚房影一張嘅相出嚟。咁你見到嗰張相出嚟之後咧，我就撳下邊個編輯，下邊有分享啦、編輯啦、新增至同埋垃圾桶，我撳編輯。編輯咗之後咧，嗱，你喺左上角嗰個角嗰度，你張相嘅角左上角有一個位置嗰度嘅，我哋撳一撳嗰個位，撳一撳嗰個係啦，咁佢出咗嚟叫自動構圖修正，係啦，冇錯，我哋撳一撳呢個自動構圖修正，係啦，嗱，撳咗之後咧，佢就話喺度生成中啦。佢話咧，而家咧就會係點咧，就會可以同你用 AI 幫你咧係去睇睇個同你整幅圖啦，整咗4幅圖出嚟，第一幅咁嘅樣嘅，咁你比較下同之前嗰個樣係有啲唔同喎，呢個好似係闊大啲嘅，呢個係一個係啦，第一幅，咁第二幅咧就近好多嘅，埋好多嘅，係啦，咁就有第三幅嘅都有，第三幅咧又開中間啦，去褪翻後少少啲咁啦，喺度俾你睇到成個油煙機啊，成個煤氣爐個位置係啦。咁然後咧就第四幅咧就打橫嘅，就咁樣嘅構圖好啦。咁睇下你中意邊個構圖，你可以揀咗佢，然後就撳呢個右下角個剔好嗰個位咧，你就可以儲存咗佢嘅，可以係啦。撳呢個右下角呢個剔好個位咧，就可以儲存啦。咁我而家揀咗第一張先，我哋繼續用我第一張個構圖嚟去做啦。好啦，咁我跟住就撳上面一個另存副本啦，咁就可以將嗰個構圖咧就係嚟到儲存起嚟嘅。好啦，咁下邊你見到啦，已經儲存咗啦，我就儲存起咗呢一張嘅圖喺度嚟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第一個部分啦，就係由 AI 幫你做構圖。咁撳過隔離呢度呢個位度咧，佢就有啲尺寸唔同嘅尺寸出嚟。咁我撳9:16，即係話咧闊9啦。上面高就16，咁係咁嘅尺寸啦。咁但係當我見到大家9:16出嚟就變咗咁啦，9闊16高咁樣係。咁當我將嗰個下邊嗰度咧係可以撥嗰個杆咧調整嘅。咁我一改做4:5咧，咁佢幅畫面咧又咁嘅樣喎，變咗我就由上邊闊咧闊4，高咧就高5咁樣嘅。係啦，咁你可以通過呢個嚟到做嘅。咁我要保持翻佢做9:16呢個嘅闊度，方便喺手機裏頭你到睇同埋做嘢嘅，係啦。咁下邊呢一個位咧，就你推嗰個杆咧，佢就會顯示幅畫嗰個嘢會轉度數嘅。咁你見到而家轉咗44度嘅，係啦，推左推右會轉嘅，係啦。好啦，今日我哋過嚟第三個呢個位置啦。嗱，我撳一撳呢張嘢就反轉咗，我見到佢係咪反轉咗個嗰幅圖畫？好多時我哋自拍都會有呢個情況嘅，就用呢個方法去做翻嚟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每撳一下咧就轉45度，咁即係話咧，其實咧你係可以係轉90度一次咁轉嚟轉去嚇。咁出翻嚟，我哋去翻自動嗰度，第一張咧就叫美化。嗱，你撳咗美化，我撳咗，咁就係咁嘅樣嘅。咁第二張咧就叫動態啦。咁你見到好似光嗰啲嘅，好似又相對又係啦。咁咧你可以比較下3種唔同嘅。咁第三種咧就叫強化啦。嗱，強化咧似乎背面嗰埲牆嘅黃色咧，好似係濃啲色嘅，係啦。咁睇你自己喜歡邊樣嘢，咁你邊個啱咧，就自己另存翻佢做嗰個嘅副本得噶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撳我隔離動作，然後又揀裁剪啦。我哋喺動作嗰度撳咗，然後跟住揀左邊嘅第一個係裁剪。嗱，你喺上面都拉佢落嚟咧，喺嗰個角嗰個位嗰個圓圓地角嗰個邊咧拉佢落嚟咧，佢就會縮細嘅。又或者你揾下邊嗰個推杆推來推去都得。咁你向左邊咧撥入去咧，咁又會縮細，佢又會去係啦。咁咧就俾你可以去嚟到去裁剪咧，有幾大噶。咁跟住我哋進入去一個咧就叫做魔術橡皮擦啦，魔術橡皮擦嘅係啦。咁我哋入去魔術橡皮擦去咯。咁我首先就會即刻同你轉一轉先嘅，個系統會喐一喐。咁你等一等佢啦，要好啦。嗱，
咁佢轉定咗出嚟之後咧，咁下邊有個清除。我首先就喺上邊01嗰度咧，嗰個油煙機咧，我喺度畫咗個圈先，揾手指畫個圈，白色嗰個界。跟住咧喺下邊就撳清除，喺02。好啦，咁而家個係 AI 系統咧就幫我咧喺度做緊運算嘅，所以個畫面係冇嘢睇住，要等一等佢。呢個係魔術橡皮擦嘅功能。個油煙機成個唔見咗，你見到好清楚啦。後邊背景埲牆黃色嘅係出晒嚟嘅，都係一樣係好似好乾淨咁，好似都係啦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咁可以儲存咗佢啦，自己可以又係啦。咁你見到一張相，咁我都會係利用翻呢一張相咧嚟到做另外第二個嘅作用啦。嗱，咁我繼續咧係撳翻個魔術橡皮，繼續喺度喐，撳翻魔術橡皮擦。佢喺度轉緊，好轉完出嚟咧，我就撳呢個喺個爐度畫咗個嘢啦，跟住我撳清除呢個嘢，揀清除呢一行噶，又係揀清除，咁佢又繼續係做緊咯，AI 幫你做緊喺度，要等一等佢嘅，大約會做5至6秒度咯，睇下你個網絡方面啦吓，要等一等你要。好啦，出翻嚟，咦，成個煤氣爐都唔見咗啦，成個平面都冇咗啦，係啦。嗱，咁咧就你會見到佢咧係好清楚嘅，好乾淨嘅，係咯。咁你可以將佢咧就係儲存呢個副本咧嚟到再做咯。另係啦，如果留翻個 copy 可以。咁對於做呢啲裝修或者改動嘅嘢咧係好方便呢個。好啦，嗱，我哋暫時咧就係講咗咁多先，我哋下一個嚟到再會有其他嘅改進功能咧係再介紹嘅。